Hello，大家好，我係東莞安房天下嘅 Michael。今期咧，我哋嚟睇樟木頭最高嘅一個小區啦，大富豪廣場呢個小區咧最高就43層。咁我哋今日睇呢個單位咧係35樓，就係我身後呢個小區，非常之高嘅，可以喺90年代甚至乎到而家嚟講，都係我哋樟木頭最高嘅一個小區電梯樓啦。咁我哋呢個單位咧，業主就自己住嘅狀態裝修，呢個客廳咧係非常之大嘅。呢個價錢45萬就可以買喺我哋東莞樟木頭呢個位置，非常之近我哋嘅市中心。嗱，我哋身後呢度紅綠燈呢度咧過去咧就係嗰個中國銀行，同埋嗰度有一個品峰茶餐廳。咁我哋嘅最出名嘅茶室嗰個不鏽鋼天橋咧就喺前面嗰度啦，就喺我哋大富豪同龍之廣場嘅隔離呢度。我哋一陣間上去睇下呢個單位到底有幾好睇，點解業主要賣呢個價錢45萬可以買到咩樓？我哋一陣間上去睇下。呢層樓兩房大兩房嘅單位嚟嘅，咁我哋一陣間見。嗱，我而家上到嚟呢個樓層呢，無論呢層樓又好，呢個層高又好，都係非常之大氣嘅。啱先同大家講噶啦，我哋呢個客廳呢，開間係非常之大嘅。一陣間呢，先係睇呢個裝修嘅狀態。我哋而家睇下出邊嘅景觀，向南向嘅睇住我哋寶山嘅一片，同埋成個樟木頭嘅一個全景啦。咁我哋前方呢，就係我哋嘅鎮中心嘅方向，我哋呢個樓層咧係35樓，總高43層，可以睇到半個成個樟木頭嘅一個舊區。咁我哋入到嚟睇我哋入邊嘅裝修啦，呢個裝潢咧係非常之大氣嘅，業主所有嘅地板同埋天花同埋牆體呢啲全身都係打造過嘅。我哋原始最初嗰時嘅咧鑽石廳呢個介紹咧係可以講係話香港人最高級嘅一個物業啦。咁我哋嘅正大門口處咧就喺呢度入嚟嘅，呢度入門處嘅右手邊呢個廚房咧整得都係好大氣噶啦。我哋雖然講係開放式 open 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咁我哋嘅一個設計咧業主都係好獨特嘅一個設計啦。呢度整個吧台同埋餐廳位咧喺嗰個位置都夠位嘅。45萬買呢個裝修，買呢個間隔非常之闊。咁我哋嘅客廳位咧完全呢度可以擺喺呢度咧吊過一個投影投過嚟，咁我哋嘅整體嘅一個空間同埋呢個弧形嘅結構咧係非常之大氣嘅。雖然講我哋呢個係鑽石廳，但係我哋業主鬼翻成方方正正嘅一個客廳咧係 OK 嘅。我哋入嚟睇下我哋嘅房間同埋廁所，我哋主要嘅主人房咧都係非常之大氣嘅。首先睇呢個客房先，我哋呢個客房咧就可以完成大家嘅少女夢啦。呢個粉紅色嘅一個設計裝修咧都係比較可愛啲嘅。咁我哋嘅一個衛生間入邊咧，可以睇到呢個就高級嘢啦，即係咧成個浴缸即係比較智能嘅。如果係話大家嫌棄呢個咧，可以換咗佢都冇問題嘅。我哋可以睇睇呢個衛生間嘅一個設計，呢個瓷磚馬賽克嘅一個瓷磚，同埋地板呢個高級感咧都係比較靚嘅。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呢個位置啦。主人房仲帶個露台，呢度擺張米半嘅床係定做嘅。咁我哋出邊呢個露台嘅景觀咧，可以講都係睇過晒出邊嗰啲景嘅，同埋半個樟木頭嘅一個夜景啦。我哋所講嘅咧91個平方嘅大單位，咁我哋業主賣呢個價錢同埋呢個裝修咧都係非常之吸引人嘅。一個我哋客廳嘅整體嘅設計同埋呢個牆體嘅設計咧，我哋睇得呢個裝修裝潢非常之適合大家去入住噶啦。無論喺出邊嗰度睇入嚟，或者喺出邊睇入嚟咧，我哋呢個整體嘅一個設計空間都係非常之大氣嘅。可以睇到我哋上面嘅天花，可以照俾大家睇下一個造型同埋呢個設計，同埋呢個廚房嘅一個開放式，仲有咁大嘅一個空間。嗱，40幾萬香港人又可以做按揭，又可以上會嘅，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啦。呢個價錢同埋呢個樓層同埋呢個地理位置咧，都係非常之符合呢個價錢嘅。45萬，俾個首期10萬蚊左右，咁就可以入住，拎包入住買我哋電梯高層嘅，而且近火車站，翻到羅湖咧都係20幾分鐘就可以到啦。咁最後咧，睇下大家呢個單位有冇興趣？有興趣嘅咧，可以喺留言區留言俾我哋。咁如果係想睇樓 ，WhatsApp 俾我安排大家一齊嚟睇樓，同業主傾價都冇問題。咁我哋呢一期咧就介紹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多謝大家。